但是坐車嚟呢度㗎，佢就真係係啊，即係前頭咁大咧，咁你咪影相㗎。原來喺呢度小心。呢度上嚟嘅，軍營啊，跟住就經過呢度上，西頭石。如果你斜炮頂，頭先直上咧就喺呢度落去。知道明白呢啲喂，值唔值得？以前有人話，仲要俾人頂啊！我又唔係你知唔知？如果大自然嘅威力咧，啲風咧一吹你就多亂沉。唔係而家咧，即係唔係就人？而家隻腳軟，所以就唔夠膽。影到隻狗。好啊，嗰度後邊係好危險啊！而家唔係啦，第三個殺人都係你去夠西夠石，繼續去呢邊上。好，我哋遮咗佢㗎。哦，你講呢嚿嘅。有。哦。真係幾似喎。
山頂啊，斜跑好藍啊個天，雀仔啊！要高處啊！嗰隻係斜炮頂嚟。呢度去。咁又新路。繼續上完走啦，而家11:19。好啦，由斜炮頂開始落啦。呢啲密林咁啊，咁樣嘅。龜頭啊！呢個咯，呢個啊，好似啊龜頭啊！睇呢啲啊！石頭石啊！好啦，我哋喺上面過嚟嘅，上面落嚟嘅，經呢度。好，離開大波板，落去出翻赤柱呢度啦，呢度啦。好，繼續落到大馬路啦，繼續啊！差唔多啦，到馬路邊啦。OK， 完成啦，差唔多啦，今日。呢邊落嚟嘅，好啦，差唔多啦，走啦。好，落到嚟大馬路，好啦，今日完成啦，差唔多係12點。VIP 4